你食緊乜嘢啊？喂，食緊榴蓮，選緊嘛？我食緊榴蓮，個榴蓮好唔好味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唔犀利啊！話俾人聽好唔好味先啦。唔係好味啊！你中唔中意食㗎？中意中意啊！今次榴蓮邊有揀㗎？OK 啦。今次榴蓮邊有揀㗎？唔係我唔係影相，我拍片咋。揾俾你睇好冇？好冇？慢慢食喎，小心啲啊！香唔香？唔香，食晒俾我喎，樂樂知唔知啊？你食到個嘴嘴點樣？哇！犀利喎！梗係好好味㗎，係咪啊？係哎呀，小心啊！哎呀，你唔好拗頭住啦，細佬。